你哋知唔知乜嘢係喇嘛丹啊？簡單啲嚟講咧，係齋戒月，係我哋嘅友族同胞，佢哋每一年必須要做嘅嘢，即係每一年咧喺佢哋馬拉人嘅新年之前咧，一定要齋戒1個月。咁唔係叫你完全唔食嘢，佢哋係凌晨念經之前可以食嘢，同埋一天光咗啦就完全唔可以食嘢噶啦。喺齋戒月呢段期間啦，真係要好去體諒我哋嘅友族同胞。大家可以睇到嗰度已經擺緊檔口噶啦。OK， 咁咧接落嚟咧，我哋睇另外一邊，呢啲全部檔口咧都係佢哋齋戒之前咧，我哋開餐之前好多人喺度擺檔嘅。你睇佢哋開齋之前，佢啲檔口多到，全部都係食嘅。我係而家比較早嚟啊，因為仲未到開飯嘅時間。佢哋開齋嘅時間應該係大約晚上7點左右，而家係傍晚5點左右。咁幾點開始會特別多人呢？哇，差唔多大約係6點啦。呢度應該係水泄不通嘅。每年嘅齋戒月呢，我可以唔飲佢哋嘅飲料，可以唔食佢哋嘅烤雞，但係呢樣嘢一定要食。嗱，就係呢樣嘢啦，竹筒飯，我哋叫做 lemang。顧名思義，竹筒飯梗係用個竹嚟包住啲飯啦，但係佢唔係白米飯啦，佢係糯米飯啦。都會有一種配料跟住一齊食嘅，rendang牛肉或者係rendang雞肉。哇！呢樣嘢真係走唔甩啦。每年嘅喇嘛丹啦，我都一定食嘅。其實今日錄呢個影片咧，最大嘅原因就係想同大家講，我好細個，差唔多4、5歲左右咧，我父母就已經教我喺我哋嘅友族同胞戒齋期間咧，因為佢哋會成日都唔食嘢，成日都唔可以飲水，就算係連口水都唔吞得嘅。你試下，你做唔做得到啊？講真啦，我做嘅話啦，我會好暴躁噶。所以我好細個咧，我啲兄弟姊妹就知道喺齋戒月期間咧，我哋盡量唔好喺友族同胞面前食嘢。就算係好似正話我行咗街買咗佢哋嘅食物啦，我都唔會當場食嘅，一定要離開嗰個地方咗我哋至食嘅。我覺得喺一個3大民族存在嘅國家入邊，互相尊重對方嘅文化係好重要嘅。你哋話咧？